今日同大家分享兩款免開火嘅抗炎早午餐，好適合夏天，簡單又清爽。首先，我哋將鹼水貝果對半切開，再將純嘅牛油果泥放喺碗入邊，再加入一調味簡化嘅可可粉，亦都可以加啲蜂蜜增加甜味嘅，攪拌均勻。最尾就係咁嘅樣啦。我哋再將調好嘅醬塗抹喺貝果上面，兩面都塗抹均勻，然後將香蕉片亦都鋪喺醬上面。中意肉桂香嘅話，亦都可以加啲肉桂粉嘅。我哋再嚟沖一杯牛奶烏龍嚟搭配，茶葉放喺杯入邊，然後加熱水就得噶啦。空氣都彌漫住牛奶嘅香味啊，好舒服。貝果我哋先將佢烤下，再塗醬，亦都會更加好食。早上如果想食啲甜，又唔想有負擔嘅話，真係可以試下佢。材料我哋準備三文魚刺身，為咗豐富口感，我用咗兩個部位，一個係中段，一個係魚腩。發芽糙米飯、芒果同埋青瓜。芒果我哋去皮切丁，青瓜亦都切片，然後將切好嘅蔬果放喺碗入邊，三文魚亦都放埋落去，加入有機嘅黑胡椒鹽，將所有食材攪勻，放喺一邊備用。再嚟調個醬汁。碗入邊加入花生醬、檸檬汁、生抽、亞麻籽油醋汁、天然代糖同埋水混合均勻。最後就係咁嘅濃稠度，跟住將撈好嘅三文魚沙律鋪喺米飯上面，淋上醬汁，最後撒啲芫茜碎同埋白芝麻就完成嘅啦。我哋再嚟做一杯健康嘅飲品，今次用到百香果，我哋將肉挖到杯入邊，擠一啲檸檬汁，最尾倒入椰子水就搞掂啦。清甜嘅芒果搭配鮮嫩嘅三文魚，超夏天嘅感覺啊！我哋下期見啦〜